喂，Hello，大家好，又係我哋 King Players，我係1號。咁啊，今日2號唔喺度啦，2號就去咗旅行爽歪歪，留低我一個自己幫佢睇屋啊。咁啊，冇辦法啦，今集就等我自己嚟啦。好啦，我哋今日講咩呢？就係 One Championship 173啊！哇，今次真係犀利啊，6條 belt 嘅比賽，基本上係場場都可以 main card 咁滯㗎。咁我哋一路講落去咯。咁講我哋呢個嘅 One 173之前呢，我哋不如講下上兩個禮拜 One Friday Night 131，我哋香港嘅代表 Phoebe Loh 啊，又贏咗啊！好犀利啊！哇，佢又直情入場嗰下已經壓住對手啊，直情係我想食咗你咁樣壓住佢啊！大家睇唔睇到啊？真係壓住佢啊！咁咧，哇，佢打嗰陣時咧都相當係即係有攻擊性嘅，真係壓住對手嚟打㗎。佢俾對手踢開嗰陣時，嗰日兜嘢飛埋去頂膝嗰下真係超級之型啊！咁啊，恭喜晒佢先。咁啊，休息下啦。我見到佢話好想食麥當勞啦。係啊，即係每一個拳手減磅到去準備比賽，到真係比賽，其實係好艱辛嘅吓，大家多啲支持下，尤其是佢哋係代表我哋香港，孭住我哋香港旗去比賽啊，去泰國去挑戰人哋，即係泰國嘅國技啊，打Muay Thai，我哋唔係打乒乓波啊過去，你明唔明啊？即係大家多啲支持佢啊！好啦，咁我哋重頭戲173係咩呢？第一場就係 Superbon vs Masaaki Noiri。咁啊 Superbon 大家都識啦，應該唔使我多講啦。佢嘅武器就係佢嘅踢腳啦，見佢對比非常之粗啊。咁呢，佢除咗攻擊力高啦，即係無論係 low kick 同埋 high kick 啦，佢仲可以喺好近距離咁樣踢到出嚟。你留意到佢係即係基本上，如果其實你有打開拳啦，你踢高咧，你有翻咁上下距離，你隻腳咧先至會到人哋個頭噶嘛。但係佢係可以好近距離咁樣可以踢到個 high kick 出嚟嘅。咁佢都試過咁樣去 KO 到對手啊。呢個係佢嘅長處啦。但係當然佢其實今場就有少蝕底啦。一來佢今場係打 kickboxing 啦，唔係Muay Thai啦，佢就冇咗近距離嗰個爭啦。因為所有打開Muay Thai嘅泰國選手咧，都係靠近距離，都係用爭去即係叫做去 KO 對手啦，去壓制住對手啦。咁啊，今次 kickboxing 咧就唔可以用爭嘅。咁同埋佢即係去到佢哋呢啲 level 嘅比賽嘅拳手咧，減磅咧都係佢哋一個好大嘅隱憂嚟嘅。咁佢哋今次喺日本打啦，雖然佢哋早一個禮拜已經會去定當地去適應環境啦，但係始終日本嘅天氣而家都凍啊。咁佢哋喺泰國 train 開嗰啲咧，就上次就算台灣齊都話其實係有啲唔習慣。咁同埋咧，即係大會咧又會安排佢哋去嗰啲 press conference 啊，咁樣去即係叫宣傳下咁樣啦，又抌佢哋喺涉谷嗰啲出邊109出邊嗰啲舞台度又吹佢哋一下咁樣。即係其實你有打過拳，你有減過磅嘅話，你都知其實嗰陣時係好弱嘅，你係好容易就會病嘅。咁啊，台灣齊上次都話啦，其實佢比賽嗰日咧就全身冇力嘅。咁啊，唔知係咪因為咁樣所以輸咗俾我哋嘅Masaaki Noiri啦。咁咧Masaaki Noiri咧就佢咩人咧？佢就係日本前 K1 嘅，都係金腰帶啦。即係佢嘅打法係非常之 defensive 啦。佢都係我打 kickboxing 嘅偶像嚟嘅。佢最擅長嘅就係首先就用 low kick 去即係去搞亂對手啦。跟住之後就左勾拳，無論係 body shot 啦、liver shot 啦，同埋呢個嘅headshot 都好啦，好擅長用呢一樣嘢嘅，即係當你嘅 attention 去晒 low kick 啊，或者佢嗰啲左勾拳啊嘅時候咧，佢又會用膝啦，佢又會有突然間無啦啦一下直右嘅直拳咁樣嘅。咁但係咧，其實呢個 matchup 咧，我覺得咧Noiri Masaaki係會比較有着數啲嘅。一來佢有自己 home town 喺日本啦，二來即係當佢打近距離，佢比較擅長打近距離啦。咁 Superbon 就冇咗，即係我頭先所講咧，就冇咗個爭嘅時候咧。咁啊，睇下佢哋點樣適應啦。好啦，下一場就係我哋嘅 Yuya Wakamatsu 啦，又係一個日本嘅金腰帶 holder，現時嘅 Flyweight MMA 嘅 holder。咁佢就都好犀利啊，打得好冷靜嘅，佢都好擅長 ground fight 嘅，即係比較佢唔係 striker，係一個 ground fight 嚟嘅。即係鎖比較勁嘅，咁啊睇下佢今次可唔可以衛冕到啦。跟住第三場就犀利咯，即係Nadaka Yoshinari啊，我哋嘅即係比起其他嘅明星選手嚟講，佢係唔出名嘅，但係佢嘅成績係非常之優秀嘅。首先佢喺泰國2個好大嘅比賽稱霸咗先啦，咁啊嚟到 One Championship 咧，佢都係一路未輸過嘅。暫時咧佢嘅總成績咧係39場，1場都冇輸過嘅。
咁中間都係有10幾場 KO 啦。佢哋今次咧係打 Atomweight 嘅 Muay Thai World Championship， 咁啊温特別為佢開咗個 class 出嚟，就係 Atomweight 嘅。佢係好快啦，好準確啦，即係你唔知，即係你唔睇佢咧，淨係睇佢嘅打法咧，你覺得佢係泰國人嚟嘅成個咁，因為佢細個都係泰國 train 啦，佢真係太勁，我真係諗唔到佢對手可以有咩方法可以破到佢。唯一可以破到佢嘅就係要快過佢咯，但係佢直情係快到好似播快鏡咁樣嘅，你睇佢打嗰陣時，基本上你追唔切嘅。咁啊，我非常之期待睇呢一場嘅。好啦，下一個就係 Rock 挺對呢個嘅 Noam Law 啊，咁啊兩個都係 Muay Thai 嘅 legend 啦，今次打 Flyweight Muay Thai 嘅。咁咧 Noam Law 咧就其實有少少輸蝕嘅，因為年紀啦，佢都成40歲啦。兩個咧都好熟悉大家噶啦，都以前都成日都交手噶啦。咁啊，我比較覺得即係呢場就係俾 Rock 挺去 warm up 啦，一來又要佢哋日本嘅比賽要買下飛啦，都好 favourite Rock 挺嘅今次。咁啊，好啦，我哋再嚟下一場就係同佢世仇嘅 Takeru 啊，咁啊對 Dennis 嘅。咁啊 Takeru 同 Dennis 兩個都係輸過俾 Rock 挺啦。其實佢哋三個咧嘅打法都係好似嘅，就係唔擋啦，用個頭去接你嘅拳啦，跟住就去用拳去換拳啦。咁所以其實呢場咧都好睇啊。咁啊，大家就睇下邊個企到最尾啦。咁啊 Dennis 咧其實原來都係到40歲噶咯，都唔後生噶咯。咁啊，希望佢哋唔好再用個頭去換拳啦，因為真係都唔係食到好多拳嘅啫。咁啊，再嚟就係 Gregorian 啦，就對呢個嘅 Lucia Ambo 嘅。咁啊，安保咧就係都係 K1 咁第一次過嚟啦。咁啊打 Gregorian 啦，咁啊 Gregorian 咧其實本身之前咧就係要打阿 Kaito 嘅，咁啊 Kaito 嗰場咧就佢 overweight 咗400個 gram 啦，咁啊日本人佢哋都有莫名其妙嘅堅持啦，咁啊堅持唔打嘅，咁啊買晒飛都唔打嘅嗰次，咁就係啦，啱同唔啱啊各有各嘅說法啦。咁啊，結果係冇得打嘅嗰場係上一次。咁啊，安保咧其實咧點解會嚟 One Championship 咧？就係其實想揾翻阿諾伊尼報仇嘅，因為佢哋喺 K1 年代嗰陣時咧就對戰過，咁啊輸過俾諾伊尼嘅。咁啊，安保咧其實佢係有好夠高啦，咁啊手長腳長啦。咁但係喺 power 嚟講咧，咁就 Gregorian 咧應該會比較優勢啲嘅。咁啊，睇下邊個可以贏到啦。咁啊，安保佢都好耐冇打過 kickboxing 啊，今次佢哋打Flyweight 嘅 kickboxing， 之前就有少少迷失咗啦，又打下 boxing 啊，打下 MMA 啊，即係又玩下 exhibition 啊咁樣，咁啊好高興佢今次翻嚟啦，咁啊希望佢可以贏到，跟住之後就再挑戰下諾伊尼啊。下一場就係我哋嘅 Super Leg 對呢個嘅 Yoza 啦，咁啊 Super Leg 唔使講啦，非常之出名啦，就係 low kick 啊，上一次就破壞晒阿 Karu 嘅腳啦，咁啊 Yoza 咧就係佢又係出名 low kick 嘅，甚至乎佢有一招叫做 Yoza kick， 咁啊踢人哋啲大髀嘅筋位嘅，咁啊通常咧你 calf kick 啊嗰啲都係踢你前腳噶嘛，咁啊 Yoza kick 咧就踢你後腳嘅，咁啊睇下邊個嘅 low kick 勁啦金盤，咁啊佢嘅破壞力都相當之高嘅，咁啊再嚟一場啊就係 Nabil 對呢個嘅華茲馬啦。咁啊，Nabil 咧今次咧上場係打贏咗 Super Leg 啦，咁今次咧本身係要打 Haggerty 嘅，但係 Haggerty 因為傷咗啦，咁佢哋就打唔到 Bantamweight 啦，咁今次咧佢係打 Featherweight， 即係升咗一級啦 ，Featherweight 嘅 kickboxing， 咁咧對佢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咁啊對手啊重咗啦，咁佢以前打 Bantamweight， 其實喺 Bantamweight 咧係揾唔到一個190幾嘅選手嘅，佢係其中佢係唯一一個啦。咁而家咧佢打上一級嘅時候，對手自然會高咗啦。華茲麻都有180嘅，咁啊優勢冇咗啦，身高嘅優勢冇咗啦，即係唔可以話冇咗嘅，不過拉近咗好多啦，即係冇咁多優勢啦。因為之前睇佢 Super Leg 根本就打唔到佢個頭嘅，淨係打到佢個肚嘅啫。係啦，咁仲要喺呢個嘅日本打，咁啊3重嘅打擊啊，咁啊對佢嚟講非常之不利啊。咁啊華茲麻咧就係都係 K1 過嚟噶啦，就前70公斤嘅金腰帶 holder 啦，佢咧都係極真空手道出身嘅，咁啊非常之擅長踢腳、低掃拳，佢都係綜合一個好 all rounder 嘅人嚟嘅。咁啊睇下佢可唔可以破到 Nabil 嘅高度嘅優勢啦。咁講起日本，一定係要有我哋嘅 Shinya Aoki 啦。每場咧佢打完之後咧都係話就嚟退休嘅，但係每場咧佢都話
CEO 唔俾佢走，每場講退休，每場 CEO 唔俾佢走，咁啊繼續出嚟揾錢啦，當然要，咁就唔知佢打埋今場會唔會真係退休啦？咁啊，我哋拭目以待啦。咁啊，仲有我哋嘅開場就係 Akimoto Hiroki 啦。咁啊，Akimoto 曾經都係喺溫度攞過一次金腰帶啦。咁啊，第一次衛冕就輸咗啦。咁啊，好似沉咗落去咁樣啊。咁希望佢可以快啲上翻嚟啦。因為 Bantamweight 其實都好多好手，仲要排住隊俾佢要斬六將過3關，佢先可以上得翻嚟嘅。咁啊 ，good luck！好啦，今次我哋173嘅賽前討論就去到咁多先啦。唔知你哋有咩心水嘅拳手呢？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咁啊，下次再見啦，拜拜。